十里銀香經紀 Lily， 今期主持人。今日咧 Lily 喺十里銀香維港灣嚇，天好夜啦，不過 Lily 咧堅持影片俾大家嚇。今日咧係出咗兩套新房，維港灣嘅90平方同埋92平方嘅新房啦，送咗3個車位，總價只需要488000就可以擁有，面包要住加埋家私家電嚇。唔算係豪裝啦，但係咧都係比較溫馨嘅新房嚇。咁我哋咧兩套單位一齊睇過啦嚇，俾大家睇下啊！呢個新房咧都係兩套都係大露台，超級大啊！一般咧90平方係細露台，呢個露台咧就有6-7米長，非常之舒服嚇。如果你係中意大露台嘅，唔好錯過呢兩套單位。你會揀邊一套咧？喺評論區等陣睇咗之後話俾 Lily 知嚇。OK。咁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天比較夜嘅時候啦嚇，冇咁多人，因為咧呢幾日會為藍天啦，好多朋友咧可能就唔會翻嚟啦嚇，以及咧啱好過完年啦嚇，今日係聽日就係元宵節15啦，都可能都翻去香港團圓啦，或者去到其他地方嚇，翻到老家，因為呢邊十里銀香其實多數都係度假嘅。其實我哋平時嘅時候都係日頭啦，或中午時間影片啦，好少朋友會睇夜晚或者晏少少嘅維港灣。嗱，而家俾大家睇睇啊，晏少少咧唔會話即係唔會話一個人都冇啦咁誇張啦嚇，都係有少少嘅朋友喺呢度嘅。咁如果過到4月份咧，5月份會更加多人翻嚟啦嚇，即係差唔多到夏天嘅時候就更加舒服啊嘛，天氣都更加好啲啦嚇。咁維港灣呢度上邊咧，其實都係好多嘅客家菜啦嚇，我哋嘅酒店啦、度假酒店、寵物酒店啊、生活超市啦，樓下都可以買嘢食嘢，都好方便啦嚇，可以滿足我哋所有嘅生活所需啦嚇。咁咧呢度咧就可以坐京橋巴士，就呢個位置啦嚇。我哋一定要提前買飛咯，因為維港灣嘅車咧就冇3期咁多嘅嚇。我哋比如話我哋10點鐘有班車，你最好係提前15分鐘去買飛啦嚇，驚冇飛啊！但如果係假期嘅時候，一定要提前1日買飛噶啦嚇，因為好多朋友咧都係假期嗰陣時翻嚟，要翻去香港嘅時候就喺呢度等車，唔需要行到我哋嘅3期啊，或者坐車3期，咁要就多咗10蚊雞嘅消費啦，冇必要啊嘛。我哋總去到關口先25蚊，而家呢度坐個高鐵車落去係要10蚊嘅嚇，咁我哋可以慳就慳啊嘛嚇，就係提前少少嘅時間。好啦，咁我而家唔囉嗦，你睇下呢套嚇，可以望海景，又可以望山景，總價只需要488000，送3個車位單位，我哋等陣見。噔噔噔噔，嗱，呢個露台勁唔勁啊？親愛的朋友們，呢個單位咧92方啦，咁佢係送咗一大個陽台嘅嚇，送一半嚇，呢個咧大約係有8-9個方上下啦嚇，咁全部送一半嚇。咁望出去睇下呢套單位咧就勁啦，高樓層望海景，遠望海景，送俾唔想要近海嘅你嚇，送俾你睇下，要錢買嘅呢套單位嚇。咁呢個單位咧佢係產權面積92方嚇，送咗一個車位，3間房啦，一個廁所嚇。咁都好市正，有全屋訂製嘅。咁從入門開始介紹下呢個單位嘅情況，2部電梯，4伙，係咪？冇錯啊，係咪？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屋企㗎啦，歡迎回家嚇，訂製咗咁靚嘅衣櫃啦，係即係有啲淺少少嘅現代加一個歐式嘅一個裝修嚇咁啦嚇，都好新淨。廚房就長長地咁啦嚇 ，L 型設計嘅，抽油機、煮食台、業主依據有啲買翻嘅啦嚇。咁2個星盆啦，嗱呢度有一個，呢個好似消毒櫃嚇，消毒櫃嚟嘅。咁窗望出去冇咩景嚇，嗰個盛聚佢咧流緊佢嚇。咁呢個冷氣熱水爐開通咗燃氣，同埋呢個雪櫃，單門雪櫃嚇，啱好其實都足夠嘅啦。
我中意呢個餐台啊，唔知你中唔中意咧？嗱，呢度咧坐喺呢度爭個蛋糕，我中意食蛋糕啊！唔知香港嘅蛋糕好唔好食咧？嚇，可唔可以請 Lily 食咧？嚇，喺評論區話俾 Lily 知啊！Lily 喺去到香港揾大家好唔好啊？嗱，幾正啊！嗱，呢個台都好靚嚇，奶油風格嚇，比較現代、比較年輕啲嘅裝修啦嚇。呢個鐘都幾好睇嘅，全部呢啲燈都有啲好似民宿裝修咁，係咪啊？都幾靚嚇。呢個梳化茶几呢度都係有一個嘅。啊，瞓喺呢度啊，望海景都好正。啊，呢個電視咧，我覺得唔夠大。你中意睇嗰啲大電視，起碼都要80寸嘅大電視。啊，全部啲窗簾一色嘅搭配一下。哇！呢度咧佢仲裝咗一個洗手台。嚇，呢啲櫃啦都幾靚嚇。咁佢唔係木質嘅喎，呢個係阿標叫咩啊？啊，呢個係叫PUP 係咪啊？即係佢防潮又防水嘅啦嚇，就係比較好啲。大眼洗衣機嚇都有噶啦嚇，咁佢保護得比較好啲嚇。咁海景同埋花園都幾正。咁呢一座咧就喺我哋幼稚園嚇23座嘅，可以行路大約行6分鐘左右嚇，慢啲8分鐘左右就可以上嚟啦。咁我哋可以睇下邊呢個位置啲唔同顏色嘅樓咧就係長沙灣啦嚇。我哋阿標可以指俾大家睇睇嚇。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前邊嘅樓宇啦嚇。咁一直下去就係我哋嘅沙灘同埋海景啊，可以睇到啊，都唔錯嘅。好啦，我哋入嚟睇睇裏邊嘅休息區嚇，3間房。呢間咧就佢係陽台佈建嘅，贈送一半買半床，佢冇做衣櫃，不過呢度咧係預留咗衣櫃位嘅。啊，窗簾全部有，冷氣都有嘅，係。咁我哋第二間嗱，呢間就好光猛啦，光線好靚，可以行到露台嘅。咁有個冷氣，都冇衣櫃。佢冇做全屋定製，就呢度做咗一個衣櫃嚇。原本呢個發展商咧，當時係一個凹位嚟㗎嘛。咁再睇下我哋嘅廁所，環保式乾濕分離。而家未開燈嘅情況，開咗燈咧，燈壞咗嚇，壞咗唔緊要嚇。咁如果我哋真係想要即時住啊，你嚟幫你換啦，好唔好？換個燈唔貴啫嘛嚇，100蚊咁上下啦，啊幾十蚊都有。啊，1.8米嘅大床，望海景都好正，啊同露台景觀差唔多。咁呢個主人房咧，我最中意就飄窗啦。我覺得維港灣設計都幾好，即係佢每個單位都有飄窗嘅，咁可以坐喺上邊。飄窗我話俾大家知嚇，佢唔計我哋嘅產權面積嘅，係可以送嘅。即係我哋呢個單位92方啦，佢係冇計呢個嘅。如果計就唔知92方啦，所以佢贈送比較多嚇。呢個冷氣，哇呢個燈好靚，羽毛燈啊，係咪好正咧？嗱，睇完啦，呢個單位佢優勢就係可望海景嚇，新中間嘅位置，以及咧送咗個車位俾我大家。一個車位咧，如果係同物業嗰邊交易嘅話，有2到3萬蚊嘅，有啲業主咧會放出嚟賣啦。咁價錢咧可能1萬2萬都有嚇，即係睇我哋個車位位置喺邊度。如果喺山腳下嘅就貴少少，如果喺山上邊咧咁就平啦。因為人哋覺得啦，我要坐京橋巴士，不如將車停喺我哋下邊嘅車位，所以唔同咯。咁因為我哋入咗嗰個大門口咧，你錄咗嗰個車牌number、車牌號咧。喺物業嗰度，你揸到成個小區都可以隨便去泊嘅，所以咧我哋都唔需要話一定要買山上一定係要買山下嘅車位都 OK 嘅。咁我哋呢邊嘅車位大約都係萬零蚊啦，如果計我哋呢一座啦1萬蚊到1萬5蚊咁上下啦都好平咁因為當時業主買翻嘅時候咧，佢係買咗呢個車位，咁就連同我哋嘅樓一齊放出去啦一齊賣俾大家啦咁呢個單位業主嘅實樓價錢咧係49萬8好抵。49萬8係新房，有裝修。其實我哋呢個單位需要自己添置咧係咩咧？就係我哋有2間房係冇你嗰個衣櫃嘅。咁其實如果你冇咁多衫擺啦，唔需要都得嘅，可以買個簡單衣櫃都得。
咁其他我入門嘅鞋櫃啦梳化茶几嗰啲全部都有齊啊嘛嚇，咁包括埋我洗衣機電掣都 OK 嘅啦嚇，所以咧完全係拎包嘅。主要係呢個單位咧係稀缺嘅，因為90方咧佢一般都係細露台，冇大露台啊，好少啊，所以放出嚟有大露台單位嗱，即時聯繫 Lily。喂 ，Hello Lily， 我想睇下維港灣大露台單位，幫我揀幾套。有2房大露台，有3房大露台，有4房大露台。但係咧3房係最剛需嘅，因為好多朋友咧2間房覺得細啲啊嘛嚇，唔夠住咯嚇。我中意我翻到大陸想要就係大啲嘅單位，因為你3房佢房大多之餘咧，我哋嘅廳都大好多嚇。翻到大陸就係想要享受啫嘛，係咪？所以咧，我哋嗱嗱聲添加呢啲微信過嚟睇睇。咁我哋仲有下一套單位嚇，就冇咁高啦。嗱，觀眾朋友咁嘅，你中意高層就買呢套。如果中意低啲嘅，呢啲仲有一套6樓嘅，係我哋隔離座22座嚇，低層啲望花園，送咗3個車位，夠唔夠多？你話送咗3個車位俾你喎嚇。咁其實計埋個車位係好抵嘅，價錢又平啲。咁我哋下一套單位嘅總價只需要488000嗱，跟住呢個鏡頭嚟睇睇。Hello， 睇睇呢套呢套咧就露台會細啲，但係呢個牆面佢重新做過藝術漆暗花嚟嘅。不過咧入門呢個櫃咧就冇咁靚啦，頭先嗰度到頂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廚房睇睇。廚房咧都差唔多，不過咧係空嘅，冇開通燃氣、熱水爐咩都冇嚇。咁呢個單位業主買咗家私裝修好就咁抌住啦，冇住過，吉嘅，真係吉㗎。佢熱水爐都未開，燃氣都未開，係咪？呢個餐台，其實買呢啲樓咧真係好靚，似新樓。冇人住過，人哋幫你裝修好，啱好裝修嘅款咧係你啱嘅。係你中意嘅就得噶啦，488000呢套，3個車位送俾大家。咁呢個單位嘅露台咧，同樣係大露台嚇。頭先嗰套咧就92方，呢度咧90方嚇，會細咗2個方嚇。就總體細啲啦。嗱，個景觀咧就唔似頭先嗰套啦，望小海景，高層望海景。呢套咧就低層望花園啦。望得好遠，呢邊咧就都可以望到少少嘅海，都唔錯嘅。落樓有咁大個平台，係咪？散下步行下山，行下路，行下花園。不過呢套咧佢就冇嗰個電掣櫃啦，呢度就空嘅。睇大家需求，再嚟睇睇裏邊。呢間度都係陽光房嚟嘅，窗都好大，咁佢全部嘅家私都一式噶啦嚇，同我哋呢間咧都差唔多，都係咁嘅款式嘅床，就爭個衣櫃。呢度就望花園，其實都好開揚，窗簾都安得好靚，就睇你中唔中意佢嘅裝修風格啦。呢個同我屋企嘅衣櫃一模一樣。呢度咧佢廁所就環保式乾濕分離啦就得一個廁所嘅3房。主人房咯，哇！主人房嘅床都係一樣嘅喎，就望花園啦。不過主人房我定製咗個衣櫃，就比較好啲因為主人房嘅衣櫃就比較多啲。咁如果咧你即係冇咁多衫擺啦，我哋就做一個客房，一個雜物房。其實呢個單位好啱你嘅，2公婆自己住啦。OK。咁差唔多嘅單位設計都一模一樣，2套單位你會中意邊一套咧？喺評論區同 Lily 互動啊咁呢個單位咧就送咗多2個車位，總共3個車位。頭先嗰套就1個車位，不過頭先嗰度裝修佢家私靚啲，講真句佢設計嘅櫃咧就靚啲咁我覺得咧，即係如果 Lily 揀咧，Lily 可能中意頭先嗰套，因為高層望海景，我中意高啲嘅。咁如果你中意低啲，咪呢套咯，呢套低啲咯即係每個人蘿蔔青菜各有所愛啊嘛咁都係40幾萬，48萬8，49萬8，相差1萬蚊啫嘛。
100蚊咧自己都可以去額外去買啲靚嘅嘢啦嚇，都得嘅。OK， 呢個價錢咧已經即係低上價，好平嚇。不過咧，真係好中意嘅，呢啲都會幫大家啊嘛嚇。可以支持添加呢啲微信 WeChat WhatsApp 聯繫下深圳關口接同大家。咁如果觀眾朋友咧有啲朋友係想要放盤嘅嚇，想要即係維港灣啦，或者十里銀灘任何一個區域啦，問大廣場啦，有盤想放嘅 Lily 會幫大家去影片啊，似我哋而家呢個單位業主咁樣放盤俾 Lily 啦嚇，都可以放盤出去俾大家嚇，即係幫大家嚇快啲甩手嚇。如果你想要買嘅 Lily 幫大家揾平靚正嘅靚盤係咪 ？OK， 咁啊今日視頻影嘅我哋維港灣嘅90平方嘅3房一個廁所嚇，有豪華裝修，有送車位單位就結束咯喎嚇。想要揾維港灣嘅2房啦，78嘅80方都可以私信 Lily。咁我有套單位喺評論區嘅下邊有2房單位，大家都可以睇睇嘅嚇。咁都可以私信 Lily。想要揾咩單位嚇？喺評論區話俾Lily知，Lily 即時去影俾大家睇睇嚇。你唔需要咧現場過嚟睇嚇。阿 Lily 我想租盤，阿 Lily 我想放盤，阿 Lily 我係想要買樓啊嚇。我會即時去影嚇。你將你需求話俾我知，我幫你玩就出嚟就影出嚟俾你睇。咁你就可以一邊返工一邊睇樓。哇！呢套啱喎，係呢套 OK 喎。咁現場再過嚟睇睇都冇問題啊嘛嚇，慳時慳力。OK， 咁我哋下集視頻再見咯喎。買樓揾 Lily 嚇，置業更安心。拜拜。